愛聖潔嘅聖天父，你呼召你嘅兒女回家，成為聖潔嘅兒女。主，我哋都係滿有污穢，得罪神，時常犯錯。我哋求你唔好掩面唔睇我哋，因為我哋嘅罪令到神係感覺係不義嘅時候，求主你幫助我哋能夠喺呢一刻祈求神你赦免我哋每一個人喺你面前嘅罪。我哋喺社會感染咗好多唔潔淨同埋不公義嘅事，都令到神傷心難過。主，我哋雖然被稱為神嘅兒女，但我哋卻喺我哋嘅社會、喺我哋嘅崗位、喺我哋嘅家庭，令到神係不悅。我哋求主嚟到我哋嘅內心裏面，攪動我哋沉睡嘅靈，再重新去甦醒，恢復我哋同神嗰個和好嘅關係。主，我哋願意神你賜予我哋一家嘅頭嘅時候，我哋能夠向主講：至於我和我嘅家，必定侍奉耶和華。我哋要一生一世侍奉耶和華。主啊，我哋唔後悔，由我哋相信你嗰刻，我哋就相信我哋獨一耶和華嘅神。我哋從來冇落空過神你對我哋嘅應許同埋信實，只不過好多時候我哋仍然唔相信神你嘅應許係從開始到末了都係完完全全永遠不變嘅信實。主，我哋求你俾我哋有呢份嘅信心，帶領我哋個家庭唔喺世界活喺世界嘅罪同埋捆綁裏面。我哋奉主耶穌嘅名嚟到去呼召每一個作家庭嘅主，能夠喺神面前帶領住每一個家庭係分別為聖。願神你去祝福我哋每一個家庭嘅成員，都能夠去用信心仰望我哋創始成終嘅神。佢從來冇離棄我哋每一個家庭嘅成員。主，我哋願意你恢復我哋家庭嘅關係，讓我哋都能夠去睇到我哋真係拿乜嘢嚟到去報答神嘅厚恩呢？我哋就係要舉起救恩嘅杯，宣揚神嘅名，喺我哋嘅工場，喺我哋嘅工作嘅地方，喺我哋嘅教會，喺我哋嘅社會嘅人群裏面，我哋都要宣揚神嘅名。主，我哋求你幫助我哋能夠有呢份堅固嘅信心，有呢份嘅盼望，更加有憐憫愛我哋身邊每一個靈魂嘅心。願神你賦予我哋呢個嘅能力同埋恩典嘅時候，我哋能夠把握每一個機會，無論得時不得時，務要宣揚神你嘅名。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我親愛嘅天父，你從來都係一個信實嘅神，你一直以嚟都冇離開我哋呢啲喺地上嘅子民。喺你嘅心入邊，我哋就好似你嘅羊。我記得你從來都冇有離開過我哋。我係相信你絕對係唔會離開我哋。喺神你嘅面前，所有嘅時間、所有嘅空間，都係一個唔係一個問題嚟。我哋相信，就算喺我哋身邊所有嘅事發生，只要
我哋交託俾神，你必應允、必照顧、必救贖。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軟弱嘅時候，我哋求主俾我哋力量，求主你唔好因為其他嘅事令到我哋去離棄主。我曾經好細嘅時候認識主，今時主亦都係喺佢嘅大能裏頭，用咗好多嘅方法將我哋揾返嚟。我求主一直眷顧，喺我哋軟弱嘅時候俾我哋能力，喺我哋需要愛嘅時候，主嘅愛就在我哋前面。我哋係好感恩，主係從來沒有放低我哋。佢嘅應允係由天地開嘅時候已經係講咗，亦都係信實嘅主。佢從來都沒有拎開呢樣嘢，甚至乎當我哋人犯罪嘅時候，佢亦都留翻一個地方，留翻一個位置，俾我哋可以去恢復翻。佢從來都係諗住我哋要翻去佢嘅身邊。主係一個信實嘅，我向主承認，我從來都曾經有好多嘅錯誤，亦都同我身邊嘅人，又或者我嘅親人，有好多嘅拗撬。我求主要俾我哋有謙卑嘅心，要同所有嘅人去翻主嘅身邊，等主嘅帶領，令到我哋可以唔需要再喺一個世上嗰啲苦患，求主嘅救贖。因為主係已經戰勝咗所有嘅一切，我哋相信係一樣，所以我哋去到主嘅身邊，主必救贖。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祈求。跟住我想提議就係我哋繼續為你公司、為呢個業界去祈禱。其實我哋開始嘅時候，我哋自己都自把自為。其實呢個社會用緊社會嘅秩序、社會嘅方法去做生意、去做工作。今日香港嘅業界面對好多艱難，生意少咗，冇工開，出唔到糧，好多問題。我唔知點解決。我哋唯喺我哋嘅主面前，我哋先承認我哋做得唔好，並且求主改變我哋嘅心，改變業界，以致我哋用返上帝嘅方法去過每一天。我哋都係一樣，大家先低頭去為你公司、為呢個業界祈禱。有感動嘅人亦都請出嚟去帶領我哋。為公司、為建造業